你可以影下直嘅片啊，直嘅片睇。放低，放低，放低啊！影埋後邊，後邊啊，突然間好多波啲位。要拱埋出去。點啊？咁咯，咁樣。咁你哋咪影到。哇，好型啊，哥你而家佢不經意咁樣。影張相先，啱啱頭先你嗰個幾好。唔係啊，我俾佢壓住咗嚟。借嗰個拍位。係啊。一開始影相拍位就遮住㗎啦。係啦。好搞笑㗎。阿子傑幫我年長影啊，我年長冇影過相喺呢度。哦。幫我年長影。點影對波㗎？你遮住個鏡頭嘅手指。0.5係咪？ 1同埋0.5都1要。同0.5都要。唔該子傑。好難影啊！咁0.5啊？一真係冇嘢影嘅，佢做乜跌咗入嚟？我又嚟啦！一影唔到嘢。又嚟攝鏡啦！全部機會係前啲嗰啲。靚啊靚啊！我隻眼眯埋咗啊！有。都 OK 啊！啊，都唔錯嘅。我哋接啦，接啦我哋。唔好叫拍位，都接拍唔到手長咁樣咯。因為你係咪可以係啊，接埋呢個佢頭先接埋㗎啦。嚟啊！少少過嚟啊！我係影佢死氣個波擺咁嘅。扮完你咗啊？後啲，自己企我後啲。哦，冇咗啊！你就咁樣頂住，唔好撐佢就咁樣頂住位上。好啊，我應，你講好啊好啊。你唔好踎低少少手，我壓緊個波嚟啊！壓緊個波嚟，波上型啊！喂，你波上影，波上影。嗰個口咧，唔好推。元氣喐啊喂！啱啊！喂，幾好啊！呢個姿勢唔錯。你咁嘅，你睇下先。高少少手，你個人高少少，你個頭揼低啲，再低啲。有人。得有人，有人啦。 OK 啊，有。但係頭先有幾張記錄 OK 喎。左右拍翻轉你睇下，有人咩又係？呢張冇人，唔係有俾你睇，OK 得嗰位冇人呢張。好大隻手啊，子琪，張得幾靚。好似外星人啊，子琪。手長腳長，手指又長。而且收縮手機。拍位行開啦，啱啱影相俾人攝埋嚟嘅喎。係咁喎，拍位。過嚟啊！過嚟幫你影。腳唔啱啊，咁啊，其實所以應該做呢張嘅，咁嘅